換一個細電都要專程向香港度拖上嚟，白白使多咗4-5千蚊。架特斯拉咧就響年初3嘅時候已經聯繫咗我哋㗎啦，就喺香港度撻唔着火。咁一般撻唔着火咧，咁啊第一個肯定係因為細電咁，搭個細電就好簡單嘅啫，打開個頭蓋就得啦。後尾發覺原來呢個特斯拉咧就加裝咗個電吸鎖，咁啊加裝咗個電吸鎖，斷電咧一般咧就好難打開嘅，咁我哋要揾翻嗰個應急拉手啦。咁個應急拉手一般咧裝響啲拖車蓋嗰個位置度㗎啦。咁啱咧，咁呢架車咧佢上一手咧又換咗個包圍，咁個拖車蓋又唔見咗喎。所以咧個師兄咧就同啲朋友揾咗一大輪啦，前面嗰啲網啊全部拆晒，都揾唔到個應急拉手響邊。咁啊響年初3個新樓樓搞咗一大輪，到年初4最終響嗰日下晝2點鐘決定拖上大陸。後尾拖咗上嚟之後咧，我哋師傅都揾咗好耐，終於揾到個應急拉手響呢度，好隱蔽。我哋師傅嘅檢查咧，原來除咗個細電需要換之外咧，發覺佢壓縮機都係有問題嘅，所以佢個壓縮機有問題咧，佢反覆咁充電咧，會令到我呢個細電好容易就會損壞。所以咧呢架特斯拉個5000蚊嘅拖車費咧係唔冤枉嘅，係要俾嘅。